咁我知道咧，大家咧要睇呢個口罩片咧，等於食年糕咁樣已經厭晒啦。咁但係你都要俾啲耐性睇埋呢條片喎，因為我跟住講嘅嘢咧，可能你聽都未聽過。咁我今日咧打算講兩樣嘢嘅。咁第一樣嘢咧就好多人想問咧，就係話戴啲外科口罩咁戴咗之後咧，咁兩邊咪好似有啲通窿位咁樣樣嘅，又話過濾病毒有咩咁呢個通窿嘅話，咁咪冇效果咯。咁樣戴呢種外科口罩係咪真係防到病毒呢？第二樣嘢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咧，就N95口罩咧，我知好多人都買咗喺屋企嘅。咁之前嗰條片咧就教咗大家點樣戴 N95口罩，咁但係咧就唔記得講話點樣除喎，除都有技巧嘅。咁再一樣嘢我想講嘅咧，就有啲人都會問，究竟 N95口罩可唔可以再用嘅咧？咁咧今次咧就嘗試解答呢啲問題。咁喺解答之前咧，又係要講翻呢啲好基本嘅概念咧，就係話呢啲咁嘅冠狀病毒咧，咁佢傳染方式咧，咁就可以係飛沫傳染啦，咁可以係空氣傳染啦。咁好多時大家都搞唔清究竟呢啲代表咩意思。再講多一次咧，飛沫傳染咧就係話當個病人咳啊打一黐嘅時候，佢嗰啲口水鼻涕咪變咗一粒粒水點咁樣，好細粒你睇唔到，咁但係有呢啲水點噶嘛，咁佢咧就會直噴出嚟咁樣嘅。嗰啲病毒咧，其實就喺嗰啲咁嘅小水點裏面黐住喺度。咁咧，如果你吸咗落去咧，咁吸咗啲水點，裡面啲病毒都吸埋落去咧，咁就傳染啲病俾你。咁第二種空氣傳染係咩意思咧？就即係話，冇嗰啲咁嘅水點啦，就咁啲病毒咁樣噴出嚟咁樣樣，咁或者呼出嚟咁樣。咁呢啲咁嘅病毒咧，因為好細粒啊，佢就咧喺個空氣裡面啲粒子裡面咧飄下飄下飄下咁樣樣。好多時嗰啲窿窿罅罅咧，佢都會捐到入去喎。咁而家呢個新冠狀病毒，我哋了解嘅嘢唔係太多啊。咁但係根據我哋以往經驗，其他冠狀病毒引起嘅肺炎，包括 SARS、包括 MERS， 即係話嗰個中東呼吸系統症候群呢啲。咁我哋以往嘅經驗咧，似乎佢嗰個傳染方式咧，主要係飛沫，即係話嗰啲噴出嚟嗰啲水點多啲嘅。咁大家知飛沫咧就唔係導向飛彈喎，佢唔會轉彎嘅喎。搭地鐵啊，即係啲人多嘅地方，咁啊唔好彩有人喺你側邊咳打一次，多數都喺你正面啊或者少少側邊啊，好少話真係喺正你側邊喎，即係口罩有窿罅嗰啲位咁樣樣對住嚟咳咁樣㗎。咁所以大部分嘅情況嚟講咧，你戴住外科口罩咧，咁啲人咧咳啊打一次嗰啲飛沫咧，咁你嗰個口罩咧就會擋住咗佢啦。咁一般外科口罩咧，其實係三層結構嘅。咁三層嘅咩意思咧？就即係話咧，最出邊有顏色嗰層咧，就係擋住嗰啲飛沫裡面啲水分咁樣嘅。咁中間嗰層咧，就係嗰啲過濾病毒嗰啲啦。飛沫嗰啲水分咧，俾第一層吸收咗擋住咗之後咧，咁佢咧就嗰啲病毒有機會咧再走入一層，走入一層咧，嗰一層咧就幫我哋咧過濾隔住啲病毒咁樣樣嘅。最入邊嗰層咧，其實幫我哋吸汗嘅啫。咁樣講嘅意思咧，就即係話呢啲外科口罩咧，就係當啲飛沫正面咧噴埋嚟，或者即係少少側邊噴埋嚟嘅時候，佢走去第一層嘅時候，咁水分吸收咗，跟住啲病毒想走入第二層咧，咁佢嗰個過濾病毒嗰層咧就幫你過濾擋住啲病毒咁樣。咁如果你戴口罩戴到好似而家咁樣突兩個鼻哥窿出嚟咧，根本啲飛沫咧就直接噴入你個鼻嗰度，你吸咗落嚟，咁就冇意思啦。咁亦都有啲人咧戴到鬆爆爆，就算戴上嚟咧，下低咧呢度咧好大個窿嘅，冇用呢條鐵線咧就整實佢咧，咁其實咧一樣咧係冇效果嘅。咁好笑喎！我嗰日睇電視見到有啲電視台訪問嗰啲高鐵啲乘客，咁嗰個人咧就戴住兩個呢啲外科口罩，仲要兩個都係調轉喎，呢條鐵線喺下邊嘅，見到唔少人咁樣戴兩個呢啲咁嘅口罩喎。咁即係大家明白咗外科口罩其實個三層嘅意義咧，就每一層都有佢意思喺度。其實你咧戴啱咧，其實一個就夠；戴兩個嘅話咧。你要明白呢個外科口罩咧就唔係諗住去設計到咧係完全密封，好似 N95咁樣完全擋住出邊嘅。咁佢一定有啲罅隙嘅。咁如果你淨係想擋住飛沫咧，咁戴一個外科口罩就夠啦。咁如果你諗住擋住空氣傳染，哇好細嗰啲病毒飄下飄下走入嚟嗰啲咧，咁你戴兩個，甚至戴10個外科口罩都冇用嘅，因為一樣有啲罅位可以走入嚟㗎嘛。咁至於話有啲人想話，我要保障全面啲，咁我要完全隔住啲病毒嘅話咧，咁一般人嚟講其實唔係太需要嘅，因為咧，如果話好似呢啲咁嘅冠狀病毒咁計，佢經呢個空氣傳染個風險其實最大咧，
就喺醫院個 setting 啊。譬如有啲人真係患咗呢啲咁嘅冠狀病毒肺炎咧，咁醫護人員咧幫佢即係要去插喉。去幫佢駁呼吸機啊，幫佢抽痰啊，咁或者攞一啲 sample 去做啲檢驗嘅話咧，中間個過程裡面咧，個病人呼吸嘅時候咧，咁嗰個空氣裡面咧就會帶住嗰啲病毒，咁所以咧嗰啲病毒咧，因為佢好細粒咧，咁就飄喺空氣裡面咧。如果醫護人員淨係戴外科口罩咧，咁就有機會咧就經嗰啲罅位咧，就即係醫護人員都會吸咗落去，從而感染嘅。咁所以咧就 N95咧就多數都係喺即係醫護人員去進行呢啲程序嘅時候先至需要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已經買咗呢個 N95咁啊，因為上次我講咗點戴，咁又唔記得講點除，咁今次咧可以 show 埋俾大家睇睇咁樣。咁除嘅時候咧，就我哋除我哋頸背嗰條掹嗰條橡筋先，咁咧跨過頭頂咁樣啦。咁咧盡量唔好掂到個口罩本身。咁跟住咧就我哋咧就除嗰個上高嗰條橡筋掹住佢，咁樣樣。咁即係盡量咧就唔好掂到個口罩出邊嗰度啦。咁就即係咁樣咧就掉咗佢，咁就好啲。因為咧理論上如果真係口罩外邊咧有呢個嘅即係飛沫啊，你驚摸到嘅時候咧就掂到啲病毒，再掂到自己個鼻咧就傳染到咁樣啦。咁當然抌咗呢個口罩之後咧，咁都要洗翻手咁樣先得啦。咁最後一樣嘢我今日想講嘅咧就係話，究竟 N95 口罩咧能唔能夠重用咧？嗱，其實咁樣嘅係喺外國咧係有人會重複使用嘅，咁但係個前提咧就係話咧嗰個 N95 口罩嘅出邊咧就唔能夠俾啲飛沫啊，或者啲即係污糟嘢痰啊、血啊、嗰啲體液啊嗰啲咁整污糟或者濕啊咁樣嗰啲先得嘅。咁所以咧其實係有一啲嘅指引咧，就教你咧，當你戴完 N95 口罩之後，如果你覺得係有機會佢整污糟會有飛沫噴埋嚟嘅話咧，咁有人咧就會咧就戴 N95 之外咧，就外邊咧就套多一個外科口罩喺上面。咁個外科口罩個作用咧，其實咧就係擋住嗰啲飛沫，等啲飛沫唔好接觸到嗰個 N95 口罩嘅表面。咁當你用完呢個 N95 口罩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除咗嗰個外科口罩，咁嗰個N95 係冇俾呢個飛沫掂過嘅話咧，咁咧就其實咧係可以咧有限度再用咁樣嘅。咁但係大家留意喎，我呢個建議咧，其實都係非常時期咁樣用嘅啫。咁絕對咧就唔建議醫護人員去做呢啲喺醫院裡面嘅時候咁樣做法。咁可能嘅話咧，一定咧每次都用一個新嘅 N95 口罩咧，就最理想嘅。我講緊嘅咧就係話大家普羅大眾，我都知大家好辛苦咁樣搶咗啲 N95 口罩翻嚟，咁亦都好貴咁樣，用一陣就即係掉咗佢嘅話咧，可能就唔夠用咁樣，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做法嚟嘅。N95 口罩你有陣時用下呢條橡筋已經鬆咗啦，咁如果鬆咗嘅話，唔能夠維持嗰個密封嘅狀態咧，咁一定係唔用得啦。咁就算你重用咧，咁都要即係用完之後咧，都要將佢擠入一個即係乾淨嘅，譬如密實袋啊咁樣咧，每一次都用個新嘅咁樣先得。咁但係就算重用咧，我諗至多都係5次以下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未訂閱我呢個頻道嘅話咧，咁啊都請你咧就撳翻個訂閱掣啦。咁都邀請大家咧可以睇一睇我以前拍過嘅片。咁我每一條片咧，咁就都會盡量咧有一啲醫學嘅點子咧，大家可能忽略咗同埋冇留意到嘅，咁我都盡量咧會解釋得清楚，同埋咧就令到大家咧每一段片都會學到啲嘢嘅。咁如果你真係覺得呢條片有用嘅，咁啊都歡迎你咧就將呢條片 share 開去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始終咧都要大家咧就一齊努力做好呢啲預防措施，先至可以對付呢個疫症嘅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